八九不离十啦，好简单啦，系一个讲真话嘅电台节目，好轻松嘅对话，就同大家讲下香港同埋世界各地嘅时事嘅。对好多基层同民生议题嘅政策咧，其实都系有自己嘅睇法。我哋嘅主持啦，识得踢爆同埋敢于踢爆，希望大家咧就听下我哋不同嘅睇法。星期一至星期五，朝早十点到晏昼一点咧有得听嘅。我系星期四嘅嘉宾主持张翠容，我系尹志强，我系柳俊江，我系碧华仪，我叶宝林，由邓景辉主持。留意住，八九不离十。如果唔好彩 miss 咗嘅话，上网听翻都得，去 dbc.hk 睇翻啦。